發現咗好特別嘅天花度咧，有呢啲咁樣5點2排啊，係咪？咁多錢啊？我覺得應該似一隻都幾大隻嘅魚蛇，跟住都喺唔知點解着污糟咗你睇嘅呢條路軌，其實都好搞笑。就係呢條咁嘅魚仔搞到要游埋個天花，鏟晒啲殼嗰啲咧，就要游呢一隻啦，固底漆啊，水性固咧，即係水絲乸，我哋叫游翻浸絲乸，係啦。點解咧？因為嗰啲鏟嗰地方咧好多灰啊，咁如果你就咁批灰上去咧，就好容易咧就會甩嘅，或者黐得唔好，將來又破嘅。好啦，咁我而家要揾下睇喺邊度補翻啲位啦。好啦，好似呢啲咁樣，嗱呢啲要撈突位要批翻平佢啦，咁啊要補翻咁絲啦，掃一掃佢兩邊啊，咁等佢更加好黐啲，影相灰。跟住就呢度，以前啊揾啲油漆師傅去做，成日都係懶做呢個步驟油絲啦，搞到咧起貨嗰陣時咧，跟住呢度又破，嗰度又破。所以呢個步驟係唔慳得嘅。喺呢度幾多粉，咁樣就冇晒啲粉啦。